好，弟兄姊妹早晨啊！我見到大家即係經過特會應該都醒神咗啊！即係咁啊唔知大家今年有冇 join 特會啦嚇？咁我覺得今年特會都好感恩嘅。咁啊有我諗首先即係分享之前，我有兩樣都想感恩。第一項咧，我就係都睇到弟兄姊妹咧對即係特會嗰種渴慕啊！哇！即係好犀利！我嗰日禮拜六咧去尖沙咀會所聽特會啊嘛嚇，我早咗40分鐘去到大廳，跟住個弟兄話：喂，滿咗啦喎，上2樓啊！你唔上去，你快啲啦！再唔上去就2樓都冇得坐噶啦已經。咁啊，早40分鐘喎弟兄姊妹。咁啊係啦，7點半開始，我覺得6點10咁已經去到啊。咁啊，哇！已經大廳已經 full 咗，所以你見到弟兄姊妹嗰種渴慕，我覺得係好犀利。第二項我覺得感恩嘅地方就係咧喺第3堂特會咧，大家有冇去到啊？哇！你有冇感受到嗰種特會嗰種屬靈嗰種氣氛？我覺得係好好。當日嘅音響啦，哇！當日嗰個聚會唱詩啦，即係我哋都係唱過嗰首詩歌，啲詩歌唔係新噶嘛，係嘛？哇！你唱你配得至聖尊榮，哇！一開始唱嘅時候咧，哇！你嗰個靈啊就自然被挑動，哇！然之後咧，即係你聽信息都特別吸收。哇！咁原來弟兄姊妹，你知唔知道即係嗰日個特會咁順利，都咁即係咁好啊，配合得。我原來係背後好多弟兄姊妹勞苦啊！佢哋原來啲弟兄咧5點幾去到會場㗎啦。你哋知唔知啊？10點半開始聚會，5點幾朝頭早去到預備。哇！好多音響啊，各方面安排啊，即係我都感謝住，即係佢哋嗰個勞苦真係唔係徒然啊！即係哇，要帶一個咁好嘅特會，所以好值得感恩啊！咁今日咧，我哋會同大家去分享下特會一啲嘅得着啊。今年嘅特會咧，個主題咧係乜嘢？大家記唔記得啊？榮耀嘅呼召同埋盼望啦嚇。咁於弟兄咧，即係佢開頭就話咧，其實今次嘅特會咧，佢有3堂嘅信息係嘛？記唔記得邊3堂信息有個題目？自天而嚟啦，跟住係為天而活啦，最後咧係向天而去。其實佢話呢3個題目咧，其實就係講緊基督，所以佢今次嘅主題都係講基督。舊年個主題係講到乜嘢？記唔記得啊？經歷無比嘅基督，都係有3堂嘅主題。記唔記得邊3堂啊？享受基督，哇！即係享受基督嘅同在同住，係咪啊？跟住咧，接受基督嘅替代，最後咧，活出基督嘅榮美，都係講基督。所以弟兄話只係換湯不換藥，其實個中心點都係基督。今次我覺得個弟兄佢換咗一個角度去講，其實都係講嗰啲嘢嘅，都係講基督，即係證明呢樣嘢好重要。第一堂咧，佢講到咧，即係舊年講到係嘛嗰個我哋享受基督嘅同在，因為我哋有基督嘅生命喺我哋裏邊。而今年第一堂就講到呢個生命喺邊度嚟㗎？係自天而嚟嘅，所以我哋能夠去活出一個好唔一樣嘅生命，係一個唔同嘅境界，能夠去勝過喺地上所一切嘅。所以呢個係一個享受，我能夠享受呢個生命。呢個第一堂。第二堂佢話我哋係要為天而活，係嘛？我哋接受咗基督嘅呼召，其實我哋係應該要去為天而活嘅。點樣去為天而活咧？其實就係接受基督嘅替代，唔係我哋自己去活啊，但係咧基督去為我哋活。當中我哋自己我哋活唔出㗎，但係唯有我哋接受基督嘅替代。當我哋嘅意思同埋基督嘅意思有衝突嘅時候，我哋點樣去揀啊？接受基督嘅替代，呢個就能夠叫我哋去為天而活啦。最後講到我哋向天而去，呢個講到咩？講到我哋人生嗰個標杆，我哋嗰個方向。我哋人生嘅目標係乜嘢咧？係乜嘢啊？就係活出基督嘅榮美，亦都係舊年所講。所以弟兄姊妹，其實無論我哋點去講呢啲信息咧，我哋條路都係咁樣嘅。我哋有一個從天而嚟嘅生命，我哋今日去為天而活，接受基督嘅替代，最終我哋係要活出基督嘅榮美。
弟兄姊妹，呢個都係每一個基督徒所要經歷嘅一個生命。所以我覺得好有意思，即係弟兄再重申啲話，都俾我哋裏邊有好多嘅反思，好多嘅提醒。今次嘅特會咧，實在太豐富啦！即係相信大家都有好多得着。所以今日呢一兩週咧，我哋嚟緊幾位弟兄咧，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咧，我哋喺特會當中嘅一啲嘅領受啊。咁今日我會同大家去講多少少喺第一堂裏邊，我即係自己一啲嘅得着嚇。好，去下一張曬，唔該嚇。呢張圖咧，大家如果你有 join 第一堂，應該都有啲印象係嘛？即係講到一潭死水一隻爛船啦，定係隻快艇咁樣嚇。咁弟兄咧，即係於弟兄嘅開頭嘅時候咧，佢問咗大家啲問題：你係嗰隻爛船啦，定係嗰隻快艇咧？相對於舊年，你嗰個生命有冇去到往前，有冇長進咧？呢個我覺得都好提醒啊！我喺度諗。其實我唔知大家檢視單自己個生命，你覺得係點樣啊？嚇，咁我自己檢視下都好似 OK 啊，都唔錯啊嚇，又有啲服侍咁樣嚇，又即係都有各方面都有讀過經啦，都雖然唔係日讀咁，但係都起碼冇偷懶，有時都有禱告啊咁樣嚇，好似都唔錯嚇。咁其實係咪咁樣咧？弟兄再次提醒我哋咧，其實佢叫我哋唔好浪費時間，唔好浪費光陰。你嘅生命有冇長進咧？你有冇去往前我哋嘅生命咧？咁我又會問，咁弟兄跟住咧就又另外一張圖咧，我喺度諗其實我點為之往前咧？咁我舊年都覺得好似 OK 啦嚇，咁其實我係咪有長進呢個生命？我哋下一張。跟住咧，弟兄咧就有一張圖都俾我好深刻嘅印象，就係呢把秤。大家見唔見呢把秤？呢把秤咧係神嗰個秤。佢話點樣去量度一個人個生命有冇去往前咧？用咩量度咧？就係用基督去量度嘅。佢呢度話唔係我哋做咗幾多工作，唔係我哋讀咗幾次聖經。唔係我哋做咗一啲咩服侍，亦都唔係我哋工作有幾多，而係我哋活出基督有幾多。我哋喺工作職場上咧，我哋成日即係老闆會同我哋做啦，我哋同我哋啲客族做啦，就係一個叫做 appraisal 啊嘛，即係嗰啲叫做績效評估啊。通常喺年尾嘅時候咧，係咪你仲係同佢做嘅？跟住咧睇個表現咧，就你諗你出幾多花紅俾佢啊？有冇得加人工啊？就係用呢個評估去到做啊嘛。咁我哋有一個叫做 KPI 嘅，即係如果你在職場應該唔陌生呢啲名詞，係一個叫做主要嘅績效評估嘛，即係一個指標啊嚇，主要嘅績效指標。咁啲指標咧就係去定嘅，就係通常如果你係可能你做一啲sales marketing，你可能就會睇下今年個盈利增長，即係你嗰個營業額要可能要多20%，咁呢個老闆同你定咗。咁你年尾去檢討嘅時候，睇下你係咪做到啦？咁你做到，咁咪為之達標咯，係咪啊？弟兄姊妹，如果今日神同我哋去做呢個 appraisal， 睇下我哋嘅 KPI。你估神會俾咩？神會點樣同我哋做咧？佢用咩尺嚟量度我哋咧？所以弟兄佢講到呢把秤，我覺得好有意思，就係佢講到我哋要有一個基督嘅身量就係以弗所書度，我哋一齊讀一讀啊嘛。直等到我們眾人在真道上同歸於一，認識神嘅兒子，得以長大成人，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當然呢個係主著整個教會，因為基督實在太豐富啦，我哋一個人冇可能去滿有基督長成身。但係我哋係同一個身體裏邊，我哋係或多或少點都會有基督喺個身量嗰個成分喺我哋裏面冇顯出咧。相對於舊年，唔係睇你今年做多咗幾多嘢，而係基督喺你裏邊嘅成分多咗幾多咧？
話呢個咧，我覺得好提醒，就係其實我哋今日你可以做好多事工，可以做好多服侍主嘅嘢，但係我哋裏邊嘅基督喺我哋裏邊嗰個成分有冇多到咧？呢個先係神所要睇重嘅嘢。弟兄姊妹，我哋好好去檢視下我哋好嘛？即係以免我哋可能做咗好多嘢，但係其實唔係神所要嘅，係嘛？所以呢個係呢個特會俾我第一個提醒嚇。跟住我哋下一章嚇，我哋嚟讀一讀呢節經文啊，遮咗少少，縮細啲我嚇，我唔使咁大。當我們死在過犯中嘅時候，便叫我們與基督一同活過來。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他又叫我們與基督一同復活，一同坐在天上。讀到呢度得啦，下節唔使讀啊。弟兄咧，即係去到再提醒我哋咧，其實我哋已經係一個乜嘢嘅地位咧？係已經一同點樣啊？坐在天上，已經復活，一同坐在天上。第一堂佢個主題講到我哋一個屬天嘅生命，呢個生命嚟自天上。呢個唔係話我哋將來係咁樣，係依家已經係咁樣噶啦。當我哋得救開始，我哋已經與基督一同坐在天上。所以我哋其實應該有個眼界，我哋睇見我哋雖然今日喺地上生活，但係我哋有冇去因著我哋呢個身份去過一個同我哋身份匹配嘅生活咧？我哋下一張下，第一張圖我覺得好好嘅就係嗰隻老鷹係咪？大家記得嗰個比喻？嗰個老鷹其實點解同啲雞去到爭嘢食咧？其實唔應該咁樣嘅。佢生活嘅境界唔係喺嗰個地方啊！佢應該喺高天係嘛？即係其實我哋今日佢比喻我哋鷹嘅生命係我哋今日應該屬天嘅生命，我哋應該咁樣去生活㗎，唔應該再喺即係雖然我哋喺地上生活，但係我哋個眼界唔應該係咁。所以頭先講到一句説話我覺得好嘅就係我哋唔應該從難處去睇神，應該要從神去睇難處。弟兄姊妹，我哋基督徒咧，其實我哋都會面對好多挑戰喺生活當中，職場啦，喺我哋家庭啦、服侍啦，我哋點樣去睇我哋所遇到嘅嘢咧？我哋都係叫做咩咧？神二代係嘛？即係等於講一個 term 嚇，神二代。有啲好有錢嘅爸爸媽媽啦，咁佢哋有時都會為咗磨練佢哋個仔咧。佢哋將佢擺落去一啲可能自己公司啦嚇，可能即係唔公開嘅，咁由低層做起，為咗乜嘢？為咗歷練係咪啊？等佢哋可以磨練一下。如果唔係，佢將來點樣去掌管呢間公司咧？其實神今日都係佢今日將我哋喺地上去生活咧。其實如果我從神角度去睇咧，我哋遇着嘅每一件事咧，其實都係為着去到磨練我哋。琴日我哋同弟兄姊妹周六晚查經咧，我覺得好好，查到羅馬書。佢講到我哋嗰個我哋所經歷嘅苦難啊，係叫我哋能夠去咩？去生忍耐，然之後忍耐咧就會生老練。原來當我哋經歷咁多嘅事情嘅時候咧，叫我哋能夠去到生呢個忍耐。呢個忍耐即係話我哋遇到唔同嘅事情，我哋都能夠咧去有一個堅毅。而唔係一個負面嘅，我哋去即係去接受接受現實啦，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啦，係嘛？即係點講？唔係呢一種個境界。我境界係叫我哋能夠去坦然去接受呢啲事情。然之後，當我哋不斷咁去經歷嘅時候咧，就生老練。老練即係講緊係啲金屬咧，即係你不斷去到熬練，將啲雜質逼晒出嚟。其實呢個就係神今日喺地上俾我哋一個嘅操練，叫我哋嗰個性格、我哋嘅品行裏面一啲雜質咧，全部被除去，好叫我哋能夠咧去成聖、去得榮。呢個亦都係神咧喺我身上面嘅工作啊！神話即係佢叫萬事都互相效力，係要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得益處係為咗乜嘢啊？就係叫我哋呢班人啊，可以效法基督，讓佢成為我哋嘅長子。最終唔單止叫我哋成聖稱義，係咧，即係叫我哋能夠成聖去得榮。呢個係神
俾我哋經歷嘅目的。所以基督徒喺面對呢啲苦難、面對嘅生活嘅時候，我係同世人不一樣嘅。世人經過呢啲苦難咧，佢哋覺得係逆來順受咯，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係咁噶啦，係嘛？但係我哋去經歷嘅時候，當我哋從神嘅眼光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如果我哋都好似世人咁樣咧，我哋就白過噶啦。呢啲苦難對我講係白，對我哋冇幫助，唔係叫我哋得益處。所以弟兄姊妹弟兄講得好清楚，叫我哋去經歷事上，我哋要去學習從一個屬天嘅眼光去睇我哋今日所過嘅生活。嗱，最後咧就係下一章唔該。第三點咧，我覺得都弟兄都提醒嘅，就係講到叫做 Let God be God， 讓神作神。弟兄姊妹，呢個我諗唔需要多講係嘛？你喺我哋生活當中，我哋面對啲抉擇、面對嘅事情嘅時候，我哋有冇讓神作神咧？有冇恢復翻神應該有嘅地位咧？佢係我哋嘅主，但有時候咧，我哋咧係當佢係一個幫手啦，係嘛？我而家即係有嘢揾神幫手啊，禱告啊，你幫我解決呢個問題啊。甚至乎咧，我哋當咗佢係我哋嘅僕人啊，即係我哋先係個主，佢係我哋嘅僕人，有嘢即係吩咐佢幫手咁樣啊。弟兄姊妹，呢位獨一嘅真神，佢係我哋嘅主啊，而唔係我哋係佢嘅主。所以等有個好好提醒就叫 Let God be God 啊。嗱，所以有幾點我哋最後啊少總結啦，因為時間唔夠嚇。我哋有3樣嘢我都想再提一提，即係我哋其實咧今日我哋嘅生活啊，即係弟兄都提醒我哋只有一個目標嘅啫，就係叫做咧讓基督長成喺我哋裏面。呢個係今日我哋活在世上呢個好清晰。其他嘅嘢唔係我哋嘅目標嚟。你唔好做錯嘢，做錯咗嘢咧就即係老闆冇獎賞㗎。咁呢個係唯一我哋今日，無論你係乜嘢階段，你係乜嘢嘅崗位，我哋只有一個目標，就係讓基督喺我哋裏邊咧個成分增加。啊，呢個係我哋聖徒唯一嘅目標。第二咧就係咧，我哋學習從神嘅角度去睇我哋所面對嘅一切事情。我哋嘅眼光要闊啲，唔好淨係睇難處，唔好淨係睇我哋面對緊嘅事情。我哋有冇從神嘅角度去睇啲事物咧？神將我哋擺喺呢個位置，佢想我哋得着啲乜嘢咧？我哋學習係從神嘅角度去睇事物。最後咧，我哋咧好重要就係恢復神喺我哋當中一個正確嘅地位。佢係我哋嘅神，佢係我哋嘅主。Let God be God， 好嘛？咁我個分享停喺度，我哋有少禱告先嚇。親愛的主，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真係喺教會喺特會裏面向我哋説咗好豐富嘅話。願主你得著我哋人生，再嚟校正我哋嘅目標。我哋係以你為我哋嘅目標，以你為我哋嘅中心，讓你真係恢復讓我哋能夠恢復喺你喺我身上面嘅應有嘅地位。叫我哋能夠去定準我哋人生，我哋為你而活。願主你得著我哋，你嘅話唔停留喺特會當中，或係咧影響我哋嘅生活。感謝讚美你，垂聽我哋祈禱，奉主名求，阿門。好，跟住交俾弟兄分享。好，感謝主。咁好阿門弟兄講啊，即係今次嘅特會咧，真係大家我最即係好欣賞。就係弟兄姊妹嗰種渴慕嘅心啊！我冇弟兄咁叻啊，早40分鐘去啊！我同我太太早咗20分鐘去行路中，今日早啲嚟，應該可以坐到大廳啦。點知都未過嗰條馬路，就已經見到啲人被指上去1樓。我哋驚訝，即係弟兄姊妹嗰種渴慕嘅心。所以我深信咧，都係即係我哋有渴慕嘅心咧，我哋必得見神。係嘛？願神繼續帶領我哋啊！早上咧，即係我都即係俾弟兄咧好多嘅話嘅提醒。首先咧，即係弟兄咧，即係一嚟到咧我哋再次參加特會我覺得咧，即係又見到于弟兄喎，覺得咧，即係1年嘅時間真係好快過去。上年嘅特會咧，還係記憶猶新。
啊！弟兄問我哋一年又見面啦，我哋成長咗幾多啊？我自己即係覺得呢句話呢係即係好叫我哋反思啊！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啊！我心諗即係甚至呢句話呢，可能係到那日啊，我哋見主嘅時候，主都係咁問我哋：呢一生你有冇成長啊？成長與主生命嚟到交換，活着就是基督，呢個就係我哋今生嘅目標啊！我哋點樣為天而活呢？啊，讓我哋呢，真係即係再嚟提起今次三堂嘅特會呢，我覺得好激勵嘅啊！于弟兄呢，將即係一個榮耀盼望嘅圖畫再嚟呢畫喺我哋面前。我最主要呢會同大家分享呢特會第二堂嘅信息為天而活啊！記得第二堂嘅信息係好澎湃嘅，我又可以咁樣形容啊！澎湃到呢，唔知大家即係捉唔捉得住，即係弟兄嘅水流啊！佢講嘅話嘅內容，我自己呢再聽嘅時候呢，都2次先至可以組織到啊！我會將第二堂嘅信息呢少少歸納咗summarize咗呢。佢弟兄咧分享咗係2個嘅根基、3個嘅原則，同埋咧1幅嘅圖畫。我哋睇下下一張 slide 啊。咩係2個根基呢？就係講到啦，神嘅心意，我哋嘅盼望係咩呢？我哋點樣可以豐豐富富嘅去進神嘅國呢？並且講到3個嘅原則就係呢3個原則，我唔會分享晒嘅。最後呢，弟兄咧用民數記呢一幅嘅圖畫。就係走天路嘅歷程俾嘅子民係俾咗我哋一啲嘅法則，俾我哋可以去效法首先咧，我分享第一點咧，就係神嘅心意，我哋嘅盼望。我哋一齊咧讀一讀一節嘅經文希伯來書12章22節。下一張 slide。係啦，我哋1、2、3，你們乃是來到錫安山永生神的城邑，就是天上的耶路撒冷。唔知大家咧讀呢節經文咧係咩感覺啊？呢度講到錫安山，佢話你們乃是來到錫安山永生神的城邑。呢句話咧係錫安山咧係舊約嘅一個名詞其實就指住咧耶路撒冷城我哋咧可能對錫安山咧有啲陌生，但係咧我如果睇舊約咧，神講起錫安咧，佢嘅心係跳嘅，哇一聲呢度保羅所寫你話你們乃是來到錫安山，係永生神嘅城邑我哋有冇嗰種跳躍，有冇嗰種明白神嘅心嘅感覺咧？錫安就係指住唔係地上嘅耶路撒冷，係天上嘅耶路撒冷，就係啟示錄最後所指着嗰個咩聖城新耶路撒冷弟兄話約翰將新婦指示俾我哋睇呢，唔係出咗其他係就係呢個聖城。呢個聖城呢，就係新婦係羔羊嘅妻，其實呢，就係我哋呢班信徒將來要成為一個榮耀屬天嘅教會，呢個係我哋嘅盼望，亦係神呢終極嘅心意。弟兄姊妹，錫安呢度詩篇咁講佢話他愛錫安嘅門，勝過愛雅各一切嘅住處。神嘅心，一切永遠嘅旨意都擺喺呢個終極嘅目標。呢個係我哋嘅盼望，我哋將來呢都要成為當中嘅一份子。求主開我哋嘅眼呢個榮耀嘅聖城係我哋嘅標杆我哋呢點樣可以為天而活呢？我哋唔係即係好似頭先弟兄分享我哋唔係做好多嘅嘢就叫為天而活我哋有一個清晰嘅標杆，知道神嘅心意為咗神自己，為咗神嘅旨意我哋一齊連於呢個聖城，一齊為
呢個目標而奮鬥啊！咁我哋要點樣可以豐豐富富嘅進神的國呢？啊，我覺得弟兄用彼得後書呢段話咧，我覺得好提醒啊！我哋佢話神嘅神能啊，而將一切關乎生命同敬虔嘅事指示我哋，皆因我哋認識那用自己榮耀同美德創造召我們的主。我哋一齊讀下邊呢幾節經文啊，一齊讀。因此。這樣必叫你們豐豐富富地得以進入主救主耶穌的國。要進入，要豐豐富富嘅進入神嘅國啊！進入呢個聖城榮耀嘅聖城呢，啊，我覺得咧呢度提醒我哋，唔係方法嘅問題啊，因為咧呢度話咩啊？神已將極寶貴、極大嘅應許賜俾我哋喎。點樣進嘅方法已經有啦，就係同主耶穌生命去交換。我哋本來啊，只不過係滿有情慾敗壞嘅一個生命，但係呢，我哋係今日可以與神嘅性情有份。呢個係神已經應許咗我哋必能作成噶啦，方法已經喺度噶啦。我哋會越嚟越像主耶穌啊！所以咧，唔係方法問題，咁係咩問題呢？係態度嘅問題。所以咧，彼得喺度咁寫啊，我哋就要更加殷勤，分內嘅殷勤，係嘛？有了又還要加上，係嘛？所以咧，弟兄提我哋啊，我哋係唔可以老舊啊！外體雖然毀壞，但內心咧卻係一天新似一天。所以我自己思想殷勤嘅生活係如何去實踐呢？就係我哋找緊呢生活中神俾我哋生命嘅學習啊！頂喺信息裏邊咧分享咗好多好忙啊，係嘛？忙呢唔係世代，唔係我哋自己嘅問題啊，係世代嘅問題。甚至呢，如果你係殷勤嘅基督徒呢，忙係應該嘅啊，但係呢，我哋唔係淨係忙地上生活嘅需要，我哋咧係為進神嘅國而預備啊！如果我哋係一個咧殷勤去學習生命嘅功課，要與神嘅性情有份嘅時候咧，我覺得有兩大嘅學習咧，就係我哋要 teachable。咩 teachable 咧？就係能夠受教啊！即係如果係殷勤生命渴慕生命成長咧，當有人指教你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一個覺得好啊，被提醒，可以去改進，可以去活得更好嘅一個感覺嘅啊！有時咧，我哋都真係唔係好中意俾人提醒嘅，因為一提醒咧就覺得唔舒服啦，心戚然啦但係學習下呢啲都係神俾我哋學習生命功課嘅機會嚟嘅我唔係教大家不斷去指教人啦，我哋自己都要有學習聽得見呢，神喺一啲嘅環境中俾我哋嘅話提醒叫我哋咧能夠殷勤嘅成長。第二呢，我覺得係我哋嘅生命咧係需要受考驗嘅就受考試啊！即係我記得呢幅圖大家都好深印象啊！佢就係話我哋嘅杯裝嘅係咩？當遇到碰撞嘅時候咧，我哋湧出嘅就係咩其實呢個係我覺得係我哋其實生活當中、生命當中、人生當中唔係得一次嘅碰撞嘅，係好多次又大又小唔同嘅碰撞。每一次嘅碰撞其實係一個
考驗嚟嘅。即係好似我個女咧讀書啊，而家考試咧就唔係一次嘅大考嘅，係幫你考好嘅大考咧，所以好多嘅小測、中測啊，為着預備個大考嘅。所以咧，我相信咧，即係弟兄姊妹咧我哋都係嘅，遇着好多嘅碰撞，我哋唔係淨係停喺被碰撞嗰下嘅感受。但係咧，要思想更深，神喺呢啲環境當中咧考驗我哋，要顯出我哋而家裏邊學習嘅功課啊！有得勝嘅時候嘅見到好多弟兄姊妹喺好多艱難嘅當中咧，依然能夠讚美、感謝神，甚至咧明明好艱難，還去勸勉人、幫助人、鼓勵人啊！但係有時候咧，我哋受碰撞咧，可能活出自己肉體啊、性情等等，但係唔緊要啊！我即係好似有兒女嘅可能會明白，如果兒女測驗唔合格咁點啊？係咪鬧佢？哇！你真唔讀書啊？新一派唔會嘅，應該係嘛？都係鼓勵唔合格唔緊要，唔好再錯啦，再溫翻好佢，下次再努力係嘛？我哋都係嘅，我哋嘅經歷，主都係咁教我哋。主碰我哋嘅杯，試下我哋裏邊裝緊啲乜。無論如何，碰完之後，我哋要反思，我哋再走前面嘅路係嘛？呢個係殷勤生命學習嘅態度係嘛？所以呢，咁我哋要感謝主啊！喺生活中呢，俾我哋有時有啲碰撞，叫我哋知道我哋自己有咩生命嘅需要更加學習，有了還要加上嘅地方。另外呢，弟兄咧分享咗為天而活呢，有3個生活嘅原則啊！我會分享2個少少嘅。第一呢係大家記得呢係耶穌嘅品牌係嘛？我哋都中意品牌嘅其實大家買咩用咩，即係唔係即係奢華，但係我哋都唔會買啲雜乜噶嘛。即係品牌呢就係即係代表佢嘅質量質素係嘛？弟兄話我哋唔係要做個好人，呢個呢，我覺得唔單單要做個好人，呢個係我覺得好多思考嘅。我聽完即係弟兄呢個信息，我就思考嘅時候呢，其實每個人都想做好人嘅，都想俾人稱讚啊嘛。甚至世人都一樣喎，世人都係追求好甚至所謂嘅壞人呢，犯過錯啦，我可能嗰啲呢，都其實係想做好人嘅。咁如果係咁呢，我哋真係只能夠同世人一樣啊，係嘛？不過唔係話叫大家唔好做好人但係我哋知道呢，我哋能夠做好唔係因為自己，係因為耶穌。一切呢都係在於基督，唔係我哋自己嘅能力。所以呢，即係我哋係要將榮耀歸俾神，要叫人見到我哋嘅品牌。我哋係帶着屬天嘅身份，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呢個就係屬天嘅記號，就係耶穌嘅品牌啦。成日我在思想嘅時候呢，我哋真係要成日唱呢首詩歌這是我身份，榮耀歸給神。我是一個罪人蒙主恩，永遠我哋都脫離唔到呢個身份。我哋唔係一個好人蒙主恩唔係一個呢即係可以靠自己能夠呢稱義成聖嘅。我哋係要活出基督，係要不再是我嘅想到呢度呢，我覺得自己做父母呢，呢一點呢，即係有耶穌品牌呢，我覺得係好需要嘅。有時我哋教養兒女都好想喺兒女面前呢做一個好嘅爸爸媽媽，係嘛？供書教學衣食住行呢，樣樣俱備，將最好嘅都俾晒兒女。但係弟兄提醒我哋呢，即係呢個呢唔能夠保證
我哋嘅兒女咧係個人生咧係有價值，甚至咧我哋唔能夠保證咧兒女係一定愛主嘅。所以咧，我覺得我做父母咧要學習咧，都真係帶住耶穌嘅印記，有耶穌嘅品牌啊，唔需要刻意營造一個咧完美父母啊，我處處都為兒女，單為兒女，反而我哋要學習喺兒女面前咧，處處為耶穌。呢個先係對我哋兒女最大嘅建立啊！詩篇咁講啊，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建造嘅人就枉然費力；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看守嘅人呢就枉然警醒。兒女係耶和華所賜嘅產業，所懷嘅胎呢係他所給嘅賞賜。兒女係神俾我哋嘅賞賜，我哋怎可以忘記呢位賞賜嘅耶和華呢？我哋學習託付神嘅兒女，教育佢哋嘅時候呢，我哋都係依靠耶和華，帶住耶穌嘅品牌，讓兒女都看見神喺我哋生命嘅當中嘅主權。第二點呢嘅原則呢，就係咧提醒我哋啊，我哋要寶貴與神與人一個嘅愛嘅關係啊，因為咧神嘅愛咧係我哋能夠為天而活嘅一個動力嚟嘅啊。突然提醒我哋咧，今日啊係一個好邪惡嘅世代，仇敵咧用盡所有嘅方法咧，要達到一個目的係咩啊？就要破壞我哋人與人嘅關係啊。就弟兄用咗個例子係 AI 啦嚇啊。呢個係仇敵喺度操縱萬有，就係要破壞我哋人與人嘅關係，最終呢係要破壞神與人嘅關係啊！我就好被提醒呢，我哋而家好忙嘅時候，我哋有冇忽略我哋同兒女嘅關係呢？夫妻嘅關係呢？啊，有冇着重我哋同神嘅關係呢？當我哋漸漸忽略、漸漸被世界嗰種模式去忙嘅時候呢，我哋可能最寶貴嘅嘢，我哋好似好多嘢充斥住我哋嘅生命，但係最寶貴嘅嘢，我哋可能失落咗。另外，我哋係咪還係活在愛中呢？啊，如果活在愛中，我覺得一個人啊個表現不一樣嘅啊，係咩呢？如果我哋話活在愛中呢，我哋覺得應該會覺得人咧可愛嘅，去到邊咧都覺得哇好開心見到人啊！如果你唔係活在愛中咧，可能咧我哋覺得人好煩啊！去到邊咧都覺得哎呀好麻煩啊等等嚇、啊。我哋會唔會覺得即係有時聚會見到好多人好煩咧？甚至喺屋企仔女會唔會見到阿媽好煩咧？啊，寧願自己病埋房咧嚇啊！會唔會有時覺得自己另一半唔了解自己嚇？甚至咧末世嘅時候，我哋會唔會覺得主嘅話好厭煩呢？求主即係嘅愛，基督嘅愛，再嚟激勵我哋，叫我哋活在神嘅愛中啊！繼續咧靠住自己嘅愛咧，去為主而活。最後咧民數記弟兄咧用一個好美麗嘅圖畫，就係咧屬天子民走天路嘅圖畫。我哋知道民數記咧就係記載啦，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後啊，40年喺曠野，再進到去迦南地嘅一個經歷啊，有三點嘅提醒咧，我覺得係好值得思考嘅，就係啲民數記，我哋唔記得所有內容咧，都記得應該一個嗰個不義嘅先知啊，係嘛？巴勒僱用巴蘭嚟詛咒以色列民，係嘛？但係神點啊？將佢所有嘅咒詛都化成祝福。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今生裏邊啊，神俾我哋嘅祝福。仇敵要咒詛我哋啊，但係咧神將我哋所經歷嘅都化為祝福啊。無論我哋
人生當中經歷幾多嘅唔同嘅事，有高有低，但係所有經歷都係神化妝嘅祝福。所以呢，我哋對呢一切都嘅價值觀呢都有所改變。琴日即係我都有查羅馬書，都被即係嗰句話，即係羅馬書話我哋因信站在這恩典中，可以喺患難中歡歡喜喜。哇！呢個即係如果你唔係相信神嘅祝福呢，你係唔會明白嘅。並且呢，你遇到患難只有憂愁，係唔會歡歡喜喜嘅。但我哋相信神係將患難化成祝福，將咒詛呢都變成對我哋嘅益處嘅時候呢，我哋就先至會明白呢咩叫患難生忍耐，忍耐生老練，老練生盼望，盼望呢就不至於落空啦。呢個係我哋能夠靠着神喺地上歡歡喜喜地進迦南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價值觀啊！神係咁樣嚟到祝福我哋，所有咒詛都已經除去啊！所以感謝主，即係我哋真係可以歡歡喜喜嘅喜樂唔係好困難嘅事，係因為神已經祝福住我哋呢班屬天嘅子民，佢帶領緊我哋進入呢個榮耀嘅迦南地，榮耀嘅聖城啊！最後呢，提醒以色列人呢喺個旅程當中一個一個嘅站口弟兄話佢哋每一個安營，當神叫佢起營嘅時候呢，佢就起營，係嘛？冇一個站呢係停留唔行嘅我哋人生呢都有好多嘅站口有以林嘅，係嘛？12棵棕樹甜美嘅地嘅經歷又有馬拿嘅苦水失敗嘅經歷、痛苦嘅經歷，但係每一個呢都只係人生嘅站口記得呢，即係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嘅有時候但係我哋喺經歷嘅當中，的確有時候係走唔出嚟嘅，唔想走出嚟，不斷喺嘅回憶嘅裏邊我同事呢，即係最近呢，即係求婚成功，將會結婚咁佢呢唔係後生喎，佢係4字頭嘅，大過我少少啦咁我同佢分享嘅，即係同我分享嘅時候，佢都係信主嘅，佢都好多嘅經歷你知道後生呢，即係感情呢，就係好傷人嘅佢唔係拍過好多次拖，但係佢同我講一次兩次，佢都好依靠神，有時候係好傷痛嘅感情係好破壞人好傷痛，但係咧佢點樣靠神？佢相信神擺喺佢面前嘅係會係更好嘅。佢喺每次嘅經歷裏邊咧，都有神俾佢嘅一啲嘅學習。所以我哋要喺傷痛中出嚟，亦要咧唔好懷緬我哋過去嘅榮耀。我哋一直向前行，唯有進迦南地先係我哋最終極嘅目標，好嘛？所以咧，感謝主，即係榮耀嘅聖城錫安山新天新地耶路撒冷係我哋嘅終極目標，係嘛？讓我哋咧即係俾呢個榮耀吸引，繼續走呢條屬天嘅道路。我哋唱一首詩歌唱一首錫安之歌。唱一首錫安之歌，否則我心將會喜樂。它不僅是我上到神的國，和其中勝利他名的居所。我曾和同伴他走中中，讚美着他有他的願。我們歡喜快樂，一同守節，
向他完我所許的願，我的心上着寶座，我的眼要往山上，甘心過着可慮的生活，聽我一切真與喜樂，聽至高者真乎我，他是我的得以數點，同目的都要說，我的全願都在你裡面。我感恩呢，即係民數記俾我哋個圖畫呢，唔係獨居嘅人，佢係獨居嘅民。唔單止咧係我哋一個人走天路，我哋一班以色列人神嘅子民一齊走呢條道路。今次特會我覺得有啲特別咧，就係我哋有幾個國家嘅弟兄姊妹一同參與，全地有好多嘅都係基督徒嘅，都係咁樣走緊呢條天路。我哋感恩，我哋心係向着寶座，我哋眼係遙望聖山，我哋都過呢個客旅嘅生活。一切都遙望住錫安，好嘛？我哋唱第二節啊！同我唱一首錫安之歌，唱出救恩如同江河，我們同走在錫安大道上，所有的困苦憂傷就遺忘。神啊，我愛你所住的殿，和你榮耀所居之處，我們擊鼓跳舞在你桌前，盡情享受神的美福。我的心上着寶座，我的眼要往山上，甘心過着靠慮的生活，因我一切全在於喜樂，聽至高者真乎我，凡屬他者都以數點，唱歌的頭頭目的都要說，我的全願都在你裡面。感謝主，我哋自己或者同弟兄姊妹都有禱告啊！主，我哋敬拜你，多謝你俾我哋一個榮耀嘅呼召。我哋係一班有盼望嘅人，我哋唔係即係喺地上捱騾仔，我哋係有標竿有盼望嘅人。你拯救我哋出埃及，為要叫我哋進迦南，所以我哋地上過着嘅係寄居嘅生活、客旅嘅生活，靠着主你嘅生活。多謝你，你應許過我哋要即係叫我哋與你嘅性情有份，俾我哋呢，即係甘心接受主你嘅替代，活出基督你嘅品牌，喺地上嚟到榮耀你，影響世人，即係見證你嘅所事。並且俾我哋存感恩嘅心，你將咒詛化成祝福，我哋蒙祝福嘅人生，有標竿榮耀嘅人生，將我哋弟兄姊妹，我哋各樣嘅經歷、各樣嘅學習嚟交俾你，求你帶領我哋活出你嘅自己，我哋感謝你。早上嘅祈禱奉主名求 ，Amen。好，最後停喺度。